嚟到Okinawa啦！人生就係一場漫長嘅旅途，喺途中有好多千奇百怪嘅事物等你去發掘。與其安坐家中打遊戲、撳手機，倒不如出去國外感受一下自由嘅空氣，去放浪一下啦！沖繩島位於日本最南部，整個城市都散發着異國嘅風情，確係與眾不同啊！今次嚟同大家一齊去尋幽探秘，一齊去流浪沖繩。又係去到機場啦！今日我哋飛 Okinawa，我哋去沖繩島玩啊！咁啊呢排因為夏天完啊嘛，差唔多咁樣，所以呢依家嗰個機票非常之平嘅，咁所以依家就趁減價即刻去飛一轉先啦！橫掂我真係未去過喎，而家帶住最新嘅呢個 Insta 360嘅 Go Ultra 啱啱買嘅新鮮滾熱辣咁樣，咁啊梗係要揾個團去試下啦！因為試下個路機之餘，因為試下個新嘅 destination， 我真係未去過沖繩島啊，咁所以咧對呢個地方好好奇，咁啊順便真係試下影相影到靚唔靚啦！到咗沖繩嗱霸機場，依家去揾係 Monorail， 快啲！依家8點鐘啦，已經好肚餓。真係好耐未嚟過日本啦！真係我估有成6年、7年都有咯。但係同埋咁多次日本咧，之前咧都係去東京啊、大阪啊、京都啊。Okinawa 真係第一次嚟喎，所以呢度好陌生啊，都只係一個全新嘅探險旅程。哇！太正啦！喺機場嗰度行10分鐘就去到 Monorail 嘅車站啦，5至10分鐘一班，同埋車費非常之平啊！終於嚟到呢個Omoro-machi 歌丁站啊！依家嘭嘭聲行去嗰個酒店嗰度搶熱線，依家又肚餓，希望去到之後可以行到陣街啊！希望呢度啲嘢好似東京啊、大阪嗰度咁樣行多少少，咁啊呢一晚唔會咁浪費啊嘛，係咪先？星期五晚上咁樣可以蒲多陣就好啦。到咗啦 ，Hotel Stop。呢一間酒店嘅主題非常特別啊！你好似置身喺一個漫畫屋入邊咁樣啊！喺你房間出邊呢，嗰啲貴嘅漫畫書呢都可以任你借嚟睇嘅。睇完之後呢，嗰度呢都有個還書嘅地方呢，可以俾你擺翻落去嘅。佢呢度都有啲免費嘅嘢喎，咁佢呢度可以去睇下嘅真，好似有啲免費嘅嘢食啊，免費嘢飲啊，同埋呢度啲漫畫任睇喎。不過咧呢度咧都有吸煙層同埋非吸煙區嘅，大家要注意啦。呢度咧仲有洗衣房。頭先喺客房出邊嗰啲漫畫就比較舊咗少少啦。如果想睇新嗰啲呢，就喺下邊canteen嗰度門口嗰度呢，就有一大堆都係新嘅漫畫書啦。基本上你講得出邊度最紅嘅都有，而隔離呢，都有免費嘅茶啊、咖啡啊、汽水啊，仲有做冰機添，仲有微波爐喺隔離啊。朝早有多士食，夜晚仲有烏冬可以食添啊！好啦，我哋已經嚟到沖繩島呢個酒店，咁啊呢間酒店呢就係 cheap 地嘅，咁啊300幾蚊就一晚，咁啊我覺得慳啲使啦，因為成日 keep 住出去玩咁樣住得咁豪，冇錢㗎啦，咁我哋就想去玩多啲，就慳地，我覺得 OK 嘅。咁啊呢一間酒店呢，咁就有少少覺得似呢個以前我住公屋嘅感覺嘅，大家一齊去睇下啦喎。咁呢度呢，
一入到嚟咧就見到樓梯嘅，樓梯就上樓上嘅，一陣先再睇下啦。咁就望下樓下呢度先，樓下呢度咧都幾的色嘅，即係嗰個空間咧都唔係好多嘅啫，咁樣都可以俾你一個人喺度用下電腦啊，睇下書啊，咁樣或者做下嘢嘅。呢有個書台啦，上邊咧就有冷氣機同埋電視機咁樣。呢邊咧就係洗手間，洗手間咧呢邊咧就坐廁啦。咁仲有呢度就係洗手盤嘅，洗手盤都 OK 嘅喎，呢度應該OK。同埋咧呢度咧就連埋沖涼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呢度咧就係沖涼加埋廁所嘅咁樣，係啦。咁繼續啦，我哋再睇下呢度啦，有個雪櫃仔、風筒、毛巾咁咧呢度咧仲有個全身鏡嘅，耶！OK， 我哋上樓上睇下咯喎。樓上咧就係瞓覺地方嘅，佢令我諗起咧我細個瞓碌架床啊，係啊。咁咧最奇妙嘅話咧，呢度咧話本身咧佢寫咧就係寫雙人房嚟嘅。我喺度諗啦，呢個床瞓到兩個人咩？情侶攬住嚟瞓都應該有啲窄喎，呢個位係咪先？我試下先。我一個人都有少少唔係好夠位啊，但係 OK， 因為呢度咧個梁啊，佢呢度壓住咗啊，佢呢度根本瞓咗人根本都係攝入去喎，要咁樣攝入去。咁點瞓啊？如果兩個人嘅話，一個人就夠晒數啦，兩個人唔得。OK 啦，300幾蚊算幾實惠噶啦，我覺得都可以嘅，合格嘅。咁同埋呢度都好近嗰個好多個商場啦。頭先行過咧都見到呢度附近咧有免稅店嗰個商場啦，大商場嚟嘅，好多名店都喺嗰度啦。跟住呢度附近咧都有啲 local 啲嘅 shopping mall 咁樣。我見咧頭先原來行過嚟咧都幾多嘢食嘅喎，等一陣快啲慢慢西去食嘢啦，好肚餓啊！到樓下就係 Family Mart 啦，咁嗰邊仲有間 Lawson 嘅，咁所以呢度都好方便下喎。跟住咧呢度行過去咧就可以行街啦，可以行 Hands 有間 Hands 好多嘢買嘅，所以去睇下啦，快啲！大家嚟睇下呢個 logo 啦，呢個 logo 咧就係 PayPay 啦。我哋咧個八達通個 Apps 咧就咁開出嚟之後咧有個 travel 功能嘅，就可以喺度俾錢啦。咁夜不如食個 A&W 先嚟，呢度有一個美國牌子嘅漢堡店，咁就係得呢度日本先有啫，咁所以去試下啦。呢個 set 到係有漢堡包，再加個薯條加大咗，再加多50嘢。有汽水，呢度加埋72個4，用八達通嘅幾多錢嘅呢度？我可以用 PayPay 俾錢啦，因為佢可以直接連咗八達通就可以俾到錢啦。哇！相隔變多芝士好大牌咯！睇呢度，哇！哇！好味。佢薯條勁脆咯，同埋頭先個包咧好好味啊！佢入邊嗰個芝士好濃味啊，嗰個芝士味同埋佢啱熱辣辣咧，嗰個芝士融咗入邊咧，哇！嗰個味夾埋嗰個上面仲有個薯餅啊，同埋嗰個漢堡包，哇！好食到暈啊！70幾蚊都 OK 喎，即係至少香港冇先啦，即係未試過真係。呢個牌子，唔係呢度1400 yen 咁樣，如果即係好似以前咁啊，對7嘅話好貴嘅，哇！應該對5啫喎，哇！好平啊，真係不得了，好抵。而家上咗的士，而家前往去食拉麵，而家
依家係食嗰個拉麵咧，佢哋就話咁啊喺 Google Map 嗰度咧就話差唔多成4.9星喎，咁樣佢應該非常之好食，同埋有好多台灣人喺度留言咧話嗰單嘢係超級好食啊！最重點係一樣，個老闆話好靚仔喎，咁快啲去睇下先啦，係。跟住我哋就嚟到國際通附近嘅夜市嘅呢一間拉麵店啊，叫做拉麵天國啦。叫 order 咧就喺側邊嗰部機度撳機就得啦，所以唔使驚見到靚仔店長口窒窒啦。同埋呢度拉麵淨係得一款嘅啫，你淨係諗要唔要加飯、加叉燒或者要汽水啤酒就得噶啦。呢度加埋呢，基本上就唔使一嚿水就可以食得好滿足啦。呢間店呢都係濃濃嘅白色豬骨湯啊！你睇下叉燒都幾大塊㗎，好味啊！同埋佢哋個湯呢就係唔係嗰隻好死鹹嘅嗰種嚟嘅，所以呢非常之啱我哋嘅口味㗎。個麵煮得到好熱字班啊！正啊！食晒啲拉麵之後啊，當然要加多個靚仔擺落個湯度，食埋個湯飯啦，正啊！食到咁飽啊，梗係要去散下步啦。我哋走咗出去全喇巴市最旺嘅一條街，呢度叫做國際通啊！依家呢個鐘數呢，已經係夜晚嘅11點幾啦，條街呢其實都仲好多人㗎。今夜仲有冇得 shopping 啊？梗係有啦，我哋去到企鵝仔嗰度啦。但係留意返喎，企鵝仔呢一度呢，就唔係開24小時嘅，佢哋收凌晨1點鐘㗎。咦？呢個乜嘢嚟㗎？呢個係豬頭皮啊！哇，有盒裝嘅海葡萄添啊！哇，都幾平喎，500 yen 啫喎。跟住呢啲糖呢都幾得意㗎，好充滿着呢個沖繩嘅風味啊！買返去做手信派俾啲 friend 都好啊！你睇下幾多款 ？shop 完平之後啦，我哋去返條大街嗰度啦。都有啲酒吧或者居酒屋啊，或者宵夜嘅地方仲開緊嘅喎，中意蒲嘅人就啱晒啦。好似好正咁喎，呢個 crispy 雪糕，試下先。哇，個樣都幾得意喎，睇下呢個，試下有冇食先。有啲花生脆脆喎 ，OK 喎。OK 啊，10蚊雞可以一試啊！早晨啊，第二朝我哋又一早出去啦，我哋要去呢一度。而家晨早出到嚟就係去着和服啦，咁樣去試下，咁第一次未試過喎，真係呢一世人都今日真係咩都試下啦，咁樣嚟到呢度，我咁異國風情嘅地方嚟着個和服都幾好啊！睇落去咧，又喺 Klook 嗰度見到啲人着都有啲好鮮豔嘅顏色喎，真係介紹。Chula Sakura 呢間鋪咧，你可以喺 Klook 嗰度揾得到嘅，你可以喺我下文嘅連結嗰度撳到佢出嚟㗎。佢哋都有好多和服同埋浴衣俾你揀嘅，咁每樣嘢都可以試嘅。咁同埋咧入邊嗰啲阿姨啊、姐姐啊都識中文同埋英文嘅喎，所以唔使驚溝通唔嚟啦。我就揀咗呢一套鮮黃色嘅和服啦，係咪好搶眼先？嚟個 catwalk 先。喂，姐姐個揮劍添喎，但係阿姐你都劍咬喎。而家換咗套和服出嚟啦，依家呢個和服咧都幾靚啊，我覺得都幾襯我，係咪先？有呢個，我哋今日去其他嗰啲寺廟啊，去嗰啲古蹟嗰度去行下咁樣。係啊，依家出發。要行1公里喎，差唔多800米，哇，好遠啊！唉，着住呢套衫都真係
靚就幾靚，但係好熱啊！今日好曬啊！今日出盡猛太陽啊！今日哇，睇下，同埋自己一個人行去嗰個寺廟嗰度咧，差唔多成行800米，但係15分鐘先到，啊，好遠啊！我真係覺得，可能呢度都算係幾早下，對於呢個城市嚟講，好靜喎呢個時間。依家上午11點鐘左右，街裏好似都冇乜人咁樣，就係得我哋啲旅客喺度行啦。咁所以都幾舒服啊！同埋今日戇居居咁樣咯，我都唔知點解可以唔記得帶銀包出街咧。依家淨係得部手機，就可以手機支付咯，所有嘢都。真係蠢到+01啊！真唔記得咗帶個銀包都得嘅，我仲要，已經唔係趕時間出門啦。但係不過可能尋日瞓得好少，晏先至瞓咁樣，要搞呢搞路，咁啊冇乜精神，今朝咁樣就喺個床度都躝咗成個鐘。希望揾到跟住晏晝，如果要食嘢嘅話，希望揾到啲嘢唔使俾 cash 㗎，就最好啦。嚟到呢個波場宮啊，波場宮超級多人，因為好多遊客喺度，全部去睇呢邊。哇！我以為頭先行過嚟一路都冇人，原來係啲巴士一紮人喺度運晒上嚟。唔怪得原來冇人啦，咁啊周我條友喺度行咁樣，但係呢度原來好多人。呢個波場宮呢度咧，又有別於好似其他城市嘅啲宮殿，即係嗰啲寺廟咁樣，因為佢邊度咧都有啲椰樹啊、樹影啊喺度啊，有即係其他城市又冇喎。你睇下呢個椰樹同埋呢個寺廟又互相成趣，都幾得意喎！呢一度即係呢度又好有少少西方文化咁樣，啲椰樹熱帶風情咁樣，就加埋呢個日本式嘅建築呢個寺廟，咁我呢度都。咁同埋呢度好多一團嘅客人啊，所以咧要打卡嘅地方咧都真係好熱點啊，真係超級多人啊，都好快手啊，要叭叭聲嘅打完個卡啊，影咗張相，叭叭聲要走人，因為超多人喺你後邊逼住你咁樣，所以咧手要眼明手快咯，咁樣樣啲人一係要揾個好僻靜嘅地方，好似咧我後邊呢度呢個。一仗着和服嗰啲姐姐咁樣咧，我揾啲好僻靜嘅地方，冇人行過去，喺度慢咁影就 OK 嘅。呢度咁墟冚嘅買護身符嘅地方嚟嘅，所以就有保平安啦，交通安全。喺個寺廟嗰度一行出嚟就係海邊啊！哇，呢度原來有沙灘嘅喎，呢度 OK 喎。可以落嚟呢度游水，就又可以玩一啲水上活動，水上單車啊，有香蕉船啊，其他啲嘢咁啊。呢度都幾多外國人中意嚟呢個地方啊！人哋又着泳衣喺度曬太陽喎，着住件和服喺度行街咯，跟住相映成趣喎。就得呢度可以喺海灘呢度。我後日就換翻個泳衣過嚟。喺呢個沙灘嗰度發現咗啲好新奇嘅嘢，桑拿房喎，移動。佢呢度咧，你睇下呢度。30分鐘1000yen，就2個鐘就3000yen，哇一個人啊！咁啊呢度已經好熱噶咯喎，仲蒸桑拿唔係啩？可能有啲人唔想曬黑自己啦，但係又想出汗，又走去蒸桑拿咯。佢哋呢度除咗水上活動之外呢，仲有其他玩樂設施嘅喎。詳情請留意我內文下邊嘅鏈接啊，上佢哋嘅官網睇下啦。你知唔知道呢間廟入邊嗰個係邊個呢？入邊嗰個係孔子啊，孔仲尼，一萬世師表孔子廟啊！呢度有，竟然，哇！呢度犀利喎！福州縣係中國福建省人嘅一啲移民建成嘅一個莊園嚟嘅，入去睇下啦。呢度要俾錢嘅，咁就180yen，就一位成人咁樣。
喺網上都可以買嘅。哦，呢度現金要俾200 yen 喎。喺網上買180啫喎。那霸市同埋福州市咧都係一海相隔嘅姊妹城市嚟嘅，咁所以咧兩個地方咧都有好多佢哋自己本身嘅移民啊咁樣樣。你可以喺沖繩嗰度咧見到閩人36姓嘅，咁咧呢個福州縣咧就係為咗紀念佢哋咁緊密嘅關係啦，咁先至會建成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嚟沖繩島嚟玩嘅時候，我覺得不妨嚟呢度打下卡都 OK 啊。其實係啊，呢度都風景都幾靚。只不過入場費啊，只不過係200 yen 啫，即係10蚊雞啫嘛。咁啊，如果你上網買嘅話咧，就180 yen，仲平啲添。咁你可以上網買定先都得啦。咦？請問你係咪詩仙李白啊？我念首詩俾你聽。人生有幾個真正朋友，的確好極。飲勝。念完詩啊，我哋就去行下啲歷史古蹟啊！我哋去首里城。太好啦，曬咗成，而家終於有福。I rent it from the shop. Yeah. Yeah. Hong Kong. Hong Kong? Yeah. So where did you rent it? No, I rent it. Yeah. No, I'm not local guide? Japanese. And maybe it'll be nice. I Yeah. rent it from Kakuse Tolly. That's good. How much is it? 3,000 yen. Look good? Pretty good. Enjoy your stay. Thank you. 頭先俾個日本本地嘅夫婦問，你套和服好靚喎，邊度㗎？你買㗎？你佢問我，原來以為我係日本人啦。係俾日本人以為係日本人就話好爽啊！呢件事真係，但係呢套衫都幾抵玩咯。佢哋都話呢套衫好靚。係啊，專登揀㗎，玩成日全部最靚呢件啦，咁樣把聲着啦，真係。着住呢套和服咧，最攞命就係行樓梯，樓梯難行啦，因為隻腳擘得唔係好大，咁所以好難行啊！我哋嚟到呢度，呢個叫做首里城呢度。喺呢度有好大嘅城堡公園。呢一日嘅天氣真係好好啊，咁所以呢，拍出嚟啊個畫面都好靚啊！但係呢，首里城喺2019年嘅大火之後呢，依家又重修緊，去到2026年嘅第3季先至搞掂晒啊！雖然嗰個城堡就冇開啦，但係呢一度嗰個位置咧都可以睇到首里城下邊啊，沖繩島那霸市嘅一個城市嘅全景都 OK 啊，都幾好啊！呢度都雖然個主建築依家重修緊啊，但係其實首里城入邊都好多打卡位㗎。而且咧，我着咗套和服上去咧，係咪好襯個建築物先？上到去瞭望台嗰度啦，你就可以360度轉到呢個那霸市嘅全景啊！哇，有一種居高臨下，大地在我腳下嘅感覺啊！呢套衫咧雖然非常之靚啦，但係始終都係租嘅，所以咧都係時候同佢講拜拜啦。換返套衫之後啦，我哋又再上路啦。我哋跟住去嘅地方係邊度呢？
就係人稱戀之島嘅瀨場島啦。呢一度呢，就係近年最 hit 嘅打卡勝地啊，簡直係佢呢，距離那霸機場呢，只需要15至20分鐘嘅巴士車程嘅啫。佢哋呢度啊，純白色階梯嘅建築群啊，哇，猶如置身喺希臘咁啊，所以佢哋被稱為呢個沖繩嘅聖托里尼啊。一望無際嘅蔚藍色嘅海景啊，再加呢個超靚嘅夕陽啊，哇！真係乜嘢煩惱都趕走晒啊！即刻覺得，個情緒非常之高漲啊，好浪漫啊！呢度又有好多好好嘅餐廳啦，又有人氣咖啡啦，跟住仲有賣手信嘅地方，仲有露天溫泉同埋無敵景觀嘅大酒店啊！嚟到呢度呢，除咗 shopping 啊、食飯之外啊，基本上你喺度發吽哣都合情合理啊！因為咧呢度對住那霸機場啊，每日嘅航班都非常之多嘅，配埋啲夕陽同埋微微嘅海風啊，喺呢度坐翻1-2個鐘都唔會覺得無聊啊！嚟呢度揸車嚟嘅，既然係好方便啦。如果好似我一樣啊，一個人嚟嘅話呢，都好容易嘅咋。你哋可以喺呢個國際通啦、那霸機場或者赤嶺站嗰度呢，都可以搭呢個 TK02嘅巴士咧嚟呢度嘅。而家喺那霸市嘅瀨場島啦，你睇下後邊呢一度。呢一度咧就係好似一片嘅白色地中海建築咁樣樣，因為佢哋就話係一個小希臘嘅感覺啊！呢度因為似小希臘嘅小島咁樣樣啦，咁樣呢度咧就非常之多旅客嚟嘅，尤其是日落嘅時分。對正咧，佢啱啱嗰個機場咧就係西邊，你睇下呢邊，日落就喺呢邊啦。啱啱 catch 到5-6點咧，就嚟到呢度就最好啦。咁同埋咧呢度咧後邊啦，所以嗰啲建築物咧都好歐陸風情，啲地中海風非常之靚，呢度好浪漫嘅感覺。跟住咧晏少少咧，呢度開晒燈咧，應該仲靚。等多一陣喺呢度留多一陣，睇完日落之後咧留多一陣咧，等佢呢度着晒燈咧，因為呢度再打卡再影相咧，咁啊可以去第二個 point。同埋呢度咧打卡嘅小貼士咧就係咧，呢度其實呢個地方好空曠嘅，咁所以咧你可以咧佔據住某一個地方啊，即係好似呢片草地咁樣樣啊，你可以咧揾個適當嘅地方慢咁影、慢咁影、慢咁影都得嘅。其實咧呢度咧你睇下後邊啦，雖然咧成扎人都坐滿晒喺度啊，基本上咧大家都好秩序啊，都唔會話擠滿晒啊，俾唔到人影相咁樣嘅。咁所以咧大家你可以揾到一個非常之有利位置喺度慢咁影慢咁影，我諗啊至少影翻半個鐘左右啦。你喺呢度，我諗都差唔多。喺呢度小鎮入邊咧，都有好多啲酒吧啊、咖啡店啊，同埋食甜品嘅地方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呢度基本上你喺呢度是鬼蛋行入嚟呢度啊，都可以買下嘢啊，打下卡啊，其實個景都幾靚喎。同埋佢哋有啲咖啡啊嗰度啊，都裝修得幾靚靚咁樣，有啲藤椅啊、吊床啊，俾你喺度 hea 下時間啊，喺度打卡影相啊。咁呢個吊床 OK 喎，呢個都即係湯特幾好，但係冇人瞓嘅。嗱呢度我都揾個地方坐低飲一咖啡先啦，真係。依家走上嚟啲咖啡嗰度飲嘢嚟睇日落啦。呢度一杯咖啡700 yen 咁樣都 OK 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同埋可以坐，有得坐下，可以望住個日落，咁樣唔使喺下邊周圍走又走啊。有時喺下邊打卡打到
厭咗啦，今日你可以喺呢度啊，可以繼續喺度影相咁樣，繼續拍 video 咁樣都幾好，係咪先？今日呢度又有涼涼地咁樣，跟住又唔使喺下邊行嚟行去，等一陣咧呢度咧開晒燈嗰時又正啊！你睇下呢度咧，夜晚就係呢咁嘅樣啦。呢度開晒燈之後幾浪漫，你睇下呢度。其實咧呢度真係好值得呢度嚟睇下呢個夜景嘅。咁同埋咧搭飛機嚟嗰陣時咧，佢哋可以坐喺右手邊嗰排咧，你就可以睇到呢個賴長島嘅夜景嘅時候啊，即係風景噶啦。咁啊，哇！你睇下呢度。好浪漫啊！離開咗賴長島之後啦，我哋又出返去國際通嗰邊，我哋去商店街去行下啦。呢一度呢啲鋪頭呢，就唔似東京大阪嗰啲啊，開得咁夜嘅。咁啊有啲鋪頭呢，就6、7點已經閂門㗎啦。咁當然仲有啲餐廳啊、藥妝店啊，同埋賣手信嘅地方仲開緊㗎啦。呢一間賣玉子燒嘅鋪頭啊，都好出名喎。間鋪雖然收咗，但係有自動販賣機喎。都買到吹啊！真係450 yen 呢個，佢又收7點半喎本身。係佢呢度有得賣呢個450 yen，佢話碌卡都可以嘅，唔使用 cash。真係太晏嚟啦，都冇晒啲嘢開啦，都剩翻少少啲凍肉啊喺晒度咯，啲海鮮都收晒啦。但係你去呢度好似樓上都仲有啲熟食檔嘅，但係好似都收咗喎。啊呢度有啲海鮮呢度，但係要隊到好入咯。頭先一啲都睇唔到喎，我仲以為收咗，點知俾人呃咗。哇係 OK 喎，呢個都。哇！正喎。好可愛嘅呢個酸梅嘅皮，好彩入嚟放下咗，頭先喺門口以為閂咗，咁啊即刻打下聲入嚟，即睇下因為啲人收緊檔咁樣。蝦好新鮮，蝦好食啊！雖然咧，我諗佢已經收檔啦，都已經係尾水啦。我諗啲嘢都擺咗成日啦，但係呢個蝦都 OK 喎，新鮮喎。100yen一隻，5蚊雞喎，係好大嘅。蝦頭冇晒，真係。三文魚都 OK， 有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8塊就400 yen， 即係2半一塊，都 OK 喎，平喎，好平喎。喺街市食完海鮮之後呢，我哋又行返出去大街嗰度啦。呢一間嘅鹽味雪糕呢，非常之出名㗎，好多人排隊嘅。跟住呢度呢，都係食宵夜嘅地方。見到呢一排咁齊張嘅辣椒仔，係咪好驚呢？我哋去手食呢個乾咖喱啊！呢個乾咖喱飯呢都幾特別㗎，就配埋嗰啲大中小辣嘅 Tabasco 啊，同埋啲辣椒粉啊。我
食開辣嘅我未驚過啊！下次等我試下嗰個死亡大辣啦！唉，終於翻到嚟酒店啦！依家喺樓下咧就攞咗個青 BB 嘅汽水啊 melon 味哦 OK， 跟住咧要試嗰個頭先喺嗰部機度買翻嚟嘅，個鋪就收咗啦，喺部機度買翻嚟睇下有冇食先。佢嗰個飯團哇好厚喎！哇！咁好喎！呢個蛋黐線嘅喎，450 yen 呢個，下邊仲有塊午餐肉嘅，試下呢個飯團啦。啊！哇！好唔夠大啊！我個嘴已經好大㗎啦，其實出咗名係，但係我都咬唔到。哦！好味啊！下邊嗰個 spam 嚟嘅，好厚，個蛋真係好厚，啲蛋好有蛋味，好味嘅喎，有450 yen 抵喎 Oh yes。好味，我覺得大家建議大家去嗰度買，現場整嘅，但係要7點半之前，因為間鋪收7點半。我今日遲咗啊，所以淨係喺個自動售賣機嗰度買，但都好 OK 啊，幾好食啊！佢如果平時咧應該仲有其他款嘅，除咗呢款係最 basic 嘅款嚟嘅，仲有其他款賣嘅，咁大家可以睇下。沖繩呢度真係好多嘢食，好多嘢睇，好多嘢玩啊！真係行到我遠都腳埋啊！咁多嘢睇，我哋下次再講咧。我係 JF，拜拜。